呢個全民菜田嚟啊，入去種菜㗎，冇晒啦，而家冇晒，好靚㗎。政府收地啊！唔係啊，呢度唔係㗎，呢個圍村自己嘅，嗱，呢個一田啦，呢度有，呢個人哋自己種嘅啫。等個檔口呵，一路係啊，開嗰時喺度戒草呵，唔租啦嗰個人。係啊，南瓜。嗰度仲有個廁所，冇咗啦，封晒啦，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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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咗啦，冇咗啦，呢度成幾遠好遠呢啲菜田嚟嘅。嗰時佢哋仲喺度啊，冇啦，個老闆都唔喺度，你敢唔敢行入去啫嘛？我夠膽嘅，冇狗嘅喎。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康康唔好啊！唔好啦，學出係啊！唔好啦，唔好行啦！呢啲咪菜，係啊，呢啲菜心啦，係啊。食嗱呢啲有嗱住到一粒粒嗰啲啊就 O K 啦。有蟲嘅菜先至好係啊啊！，佢呢度成日都係。係啊，呢啲真係啲菜，啲老咯，呢菜心，呢啲薑嚟嘅。係啊係啊，老啦呢菜心。呢個咪潺菜咯？呢棵唔係，係啊。啊係啊係啊，呢棵係啊，呢棵係。啊！呢啲咪潺菜咯？呢啲都係散菜。係啊，啲潺菜老啦。咩番薯啊？番薯葉咯，啲番薯。你食葉嘅咧就冇番薯，你食番薯就唔好食嗰啲葉。係啊。嗱電源福嚟啦真係。嗱嗰兩個廁所仲喺度，哦，我哋次次去嗰個廁所嘅。冇啦，冇晒，冇咯。我哋行綠田園嗰度啦，哦，嚇，冇咯。呢啲咧，油麥菜又有自己食㗎啦，呢啲嗱木瓜，木瓜。哇！好多木瓜。以前好靚嘅，任我哋摘啊，粟米、番茄任我哋摘啊，靚到。嗰度幾多木瓜？呢個咩瓜嚟？啊！呢白菜仔，呢白菜仔，潺菜啦，呢白菜，我依度啊，呢個菜心，嗰邊又有，佢種嗰樣種啲，嗰樣種啲。有種嘅，播咗種嘅標出。呢啲係大棵。收晒啦，唔俾佢，唔知係咪唔租啦？唔租嚟種啦，年紀大咧。疫情嗰時好多，好多羊，好多嘢，哦，好靚㗎嗰時。冇咯，啲芥菜嗰啲係咪？係啊，芥菜。嗰邊油麥菜係咪啊？嗰邊芥菜，嗰邊啊，嗰邊係咪？嗰邊油麥菜，嗰邊油麥菜啊。總之多大一路去到尾嗰度好靚嘅。哇！啲木瓜幾大咗？係啊，啲木瓜，啊呢木青木瓜先好喎。係啊，青木瓜，青木瓜煲湯咪靚啲，呢啲有機嘛。係啊，啊呢啲如果你熟啦，好甜㗎，擺咗幾日就熟㗎啦呢啲。冇人喺度，有人喺度問你買唔買㗎嘛？佢冇人，佢都唔知去咗邊。你買青都得㗎。買青嘅，青翻佢一陣間學你話齋好快啫擺咗嘛。2-3日就熟啦。啲木瓜，佢呢個天然啊。係啊，啲
擺喺地下好度。大㗎呢個菜田，唔係我哋摘，嗬？啲錄影咗我哋啲成喺度。哇！佢呢個係風，唔係呢啲係圍村地嚟㗎，你租人哋呢個係。